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。赤小豆同扁豆就最適宜秋老虎嘅天氣。雖然而家已經立咗秋，但係暑仍然喺度。暑容易夾住濕同埋熱，所以要解暑利濕清熱為主。而我今日咧就為大家分享嘅湯水咧就係老黃瓜赤小豆湯。我哋而家即刻睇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今次呢個湯呢，我就加入咗藍棗。咁藍棗呢係補而不燥啦，咁補血嘅功效呢就比紅棗高嘅。咁呢個呢就係炒扁豆啦，赤小豆。咁呢兩樣呢都係去濕嘅。咁我而家先洗乾淨。跟住咧就加入清水浸佢30分鐘。咁呢個呢就豬脊骨啦。咁豬脊骨煲湯呢就冇咁油啦。咁我通常煲湯都會揀佢嘅。咁而家先洗乾淨，咁一陣間呢就要飛水。呢個就係老黃瓜，佢含有豐富嘅維生素 B、C、E 同埋鈣質。老黃瓜原來係青瓜嘅老翁，如果青瓜成熟之後冇摘落嚟，繼續生長就會巢皮，然後就會變成深黃色嘅老黃瓜，係夏季當造嘅瓜果。咁老黃瓜嘅皮偏硬啦，核比較老啦，就唔適宜炒嚟食嘅，最好呢就用嚟煲湯。老黃瓜頭先就已經洗乾淨啦，咁老黃瓜煲湯呢就一定會連埋皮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將頭尾切走唔要，然後再切開4份。跟住呢，就用匙羹將啲核去走唔要。咁老黃瓜去咗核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切件啦。咁呢個紅蘿蔔頭先已經洗乾淨啦，咁而家將頭尾切走唔要，然後再切件。咁紅蘿蔔煲湯呢，我就會連埋皮嘅。咁粟米都係啦，頭先已經洗乾淨，我就用刀呢個角位將佢切件。咁呢個豬脊骨凍水落飛水。豬脊骨飛水之後呢，就用清水去沖翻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放入個湯煲裏面，然後就加入清水。最後冚佢煲佢2個鐘，煲好前15分鐘，加入鹽就可以啦。因為呢，我呢個電子湯煲啊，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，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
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老黃瓜赤小豆湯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其餘材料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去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呢，就睇得翻噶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